習好多牌陣有冇助占卜更加準呢？好多同學成日想學新牌陣，以為越多就越好，其實唔一定㗎，反而越學越亂，遇上唔同個案，個腦打晒交，唔知邊個牌陣最好。而且記牌意已經唔容易，仲要記埋牌陣仲難。我識得唔少職業占卜師，佢哋反而用嚟用去都係最熟習嘅嗰幾個牌陣。好似我教出嚟嘅好多學生占卜師，做咗幾年占卜，原來咧佢哋都好中意我最初教佢嘅奧修禪卡嘅愛情同事業牌陣，因為佢哋用得越耐越有信心，問卜者回應準確度好高分，同問卜者建立長久信任嘅關係。不過始終唔同情況有多啲牌陣選擇都有好處嘅，同埋喺我嘅教學之下，要掌握精準問題技巧，就反而唔使用咁多牌陣啦。如果對問題技巧冇信心，就可以用牌陣嚟解決嘅。前提係你要熟習牌陣本身係要一段時間，所以如果你學咗一個新牌陣，你要肯定你自己不斷練習先掌握到同有信心去用。有啲同學分享，以前多數用3張嘅過去、現在、未來牌陣，我同意呢個牌陣的確好好用，我自己都係用呢個基礎去設計唔同嘅牌陣。不過如果要攞到更多信息，3張牌其實都唔係太足夠，所以大家都會喜歡我教嘅5張愛情、9張事業牌陣。大家可以分享你通常用咩牌陣，留言追蹤我嘅專業 inbox， 我哋可以獲得免費自學塔羅電子書。如果報名實體課塔羅工作坊，每位150蚊，可體驗完整占卜同埋點樣唔使記牌意就可以做到好準嘅占卜。快啲 WhatsApp 我哋5116482466327332，或者報名塔羅課程 Level 1，名額有限，完成3個 level 同功課可以獲取香港專業塔羅協會占卜師證書。上堂見，歡迎追蹤香港專業塔羅協會會長 Manny 嘅 IG，獲得最新塔羅知識。